當然啦，有我在，你驚死咩？呢個係拍金局嚟啫嘛，驚咩啫？我皇冠嚟㗎啊！醒醒定定，跟住我對人哋啦！我哋個隊友上都未上榜，我要知嚟喎，真係廢！我邀請晒你過嚟先，一齊跳 P 城，一齊死亡。我拒絕，佢拒絕咗。OK，fine，fine。你唔跳你損失，有我呢個大神喺度都唔 follow 住呢個大神啫，唉冇用，自殺啦你班友啊，可以自殺嘅，但可能用手雷炸死你添啊，唔使自殺啦。班友諗住去邊啊？我想講3號4號，3就諗住去邊啊？點解冇人嘅喂？我仲嚟呢度同我講冇人，醒醒定定喎，冇搞錯啊，陰喎啊！我想嚟乾槍，你冇人嚟，多謝你喎。真係冇人嚟，我真係揼死佢喎！真係，我有少少感覺真係冇人嚟喎。點啫？死啦！呢個係真人嚟喎，睇落真人同死啊！垃圾！你有冇咁多靚嘢？有把烏茲添條友，我唔使嘅不過，我有 Factor 夠打啦。Factor 一樣冇晒啦。唔緊要啊！我等人，有人，救命！拉靚過嚟救！救命拉靚！咦？我皇冠嚟㗎，食啦！偷襲㗎條友玩偷襲，拉靚打到嘅應該得嘅。喺左邊啊喂，廁所左邊。喺度打佢。唔好開鏡打，就咁打 ，nice。哇！仲有個人機嚟啫，人機。補晒，保外面先，得，入去，補埋佢，垃圾嚟嘅條友。喂，搞掂之後揸車救我先啦，喂，救我先。條真人真係弱智仔咯，淨識玩偷襲嘅。佢信我你乜包偷襲？真人嚟嘅，又係真人偷襲。點解死喺門後邊你知唔知啊 Please recall me。佢去邊啊佢 ？K 城嘅咩嚟㗎？食屎狗嚟啊！ Please recall me。喂，食屎啦，咪弱智啊！呢3號4號。Please recall me。Please recall me。食屎啦你！佢話乜嘢啊？救我啦！係咪弱智啊？唉！ Please recall me。成個弱智咁。等先，佢兩個都攞烏茲係咩料啊？你留下腳步，佢打唔死好笑咯嗬，打死嘅添佢。我執埋把 M4 添，仲有皮膚喎！哇，雖然我都有，我有冰箱核心添。正在宿舍安全區啊，弱智仔！喂，揸金頭都唔攞啊？咩弱智嚟㗎？喂，阿3冇3，佢真係9分喎，我發覺真係呢啲人真係好乸賤咯。我哋係唔9分㗎，你乾槍嘅，最多俾人陰嘅啫。雖然嗰啲真係陰狗嚟嘅。Please recall me。Please recall me。我發覺佢真係要收勻晒 K 城嘅每一個角落㗎喎，佢死都唔走啊，係要收勻晒每一個角落先走㗎。Please recall me。Please recall me。睇佢哋，佢哋真係唔走嘅，睇下點啫？你哋肯揸車未啊 Please recall me。嗱，其實前面有個北機佢唔揸，係要揸呢格佢真係。睇佢前面有個北機唔揸，係要揸呢格，最後就咁樣反車。喂，諗住點啊？喂，跟住佢，喂，要佢，弱智啊！黐線啊！想點啊？想揸你架3輪啊？做咩啊？佢特登跑出去揾嘢啊！吓？我唔明喎。好明顯係低能啦，唔係啊？乜點解個佬都嘢知道你低能嘅？佢知仔嚟嘅啦，佢都。
咩料啊？你係咪以為佢人機啊？弱智啊黐孖！上車走啊！救我地啊！妖你老豆個仔！其實我諗佢係咪想收勻晒呢個海島嘅所有角落頭、所有間屋啊？係嘛？嚇！佢兜嚟兜去，最兜埋毒圈外面添，成個弱智咁真係。你試下決賽圈去毒圈去揾定間屋啊！同你講，毒死你啊！真係弱智，用下腦啦，弱智仔。你幹嘛？哎呦！你係咪？佢係咪焗焗嘅？我想睇佢咩資料？佢天神下凡嚟嘅，你睇下佢。佢然後佢嚟毒圈收嘢。天神下凡嚟毒圈收嘢。我皇冠嚟㗎。救命啦你！咦？喂，你睇佢資料，睇佢資料，嗱你睇佢資料，佢幾勁，幾多殺嗰啲咩啊？你唔係睇佢資料咩？幾多殺啊嗰啲咩啊嘛？全部零嘅點解？睇唔到。我都見到全部零喎。你啦，而家諗住邊啊 ？What？嚇？佢真係喂！嚇？喂！係咪弱智啊？你咪做10個9包啫你？嚇？嚇？俾我哋退啊！我都想退，其實退啊，好煩啊！我見到佢班友已經想死真係。我加1分啊，你咧？加3分。